幫到佢成長。嚇？未必，點解啊？聽下牧師講先。因為我哋出題未必切到佢啊嘛。如果佢嘅需要物，你餵養佢需要物真係吸，即係唔飲水唔瞓得唔低。係。如果令到佢好中意飲水咁就得啦。要諗咩方法令到佢好中意飲嗰啲水？咁要佢中意嘅水，即係佢嘅需要啦。係。揾佢需要。如果我就係戀愛婚姻賺錢買唔買股票嗰啲嘅啫喎。咁你就覺得對有養分嘅呢啲都 OK。如果家庭問題揾家庭咯，如果係老婆問題夫妻咯。OK。咁如果經濟問題真係唔夠平安，可能揾平安咯。OK。總之揾佢嗰啲。揾佢瞄準佢嘅需要。OK。你覺得咁樣會有養分？我覺得有可能入手。OK， 好。其他人同唔同意啊？個個禮拜都講情緒，個個禮拜都俾佢啱，個個禮拜都話講一個歷史人物，即係你哋都係聖經。好多歷史人物㗎嘛。同埋有本書，呢個禮拜有本書，每次拎本書有66本書可以慢慢講。每人都花咗，起碼都講到1年啦，我哋啲 topic。係咯，完咗1年佢都唔記得1年前講啲咩，嚟到 wrong。好，但係我嘅問題係咁樣有冇養分？係咪可以？同你平時喺教會裏邊你聽嘅講道，你哋而家講緊每個禮拜我要喺我嘅小家裏邊講呢啲，你覺得有咩分別？即係要睇階段，因為喺教會講道就會真係多啲，即係可能聖經嘅知識查經或者講得深啲嘅嘢啦。但係如果喺一個小家嘅聚會咧，通常有未信嘅新朋友，即係你經常講一啲好深嘅聖經知識，可能佢都即係冇乜人咯，喺度聽。可能即係初期會講啲生活化啲嘅話題，再加啲信仰嘅一啲可能價值觀嗰啲，咁可能教到人有個但係如果佢之後真係比較了解，而且係有興趣繼續聽，就可以真係多啲講聖經。但係你哋成日都諗住啲新朋友喎，你哋好好喎，咁但係你哋自己，你哋覺得呢啲有冇養分㗎？其實。同埋有冇養分，其實係我哋應唔應用到嘅啫。如果唔應用唔到嘅話，都係營養過剩嘅啫，係咪？即係聽完就咁不如㗎，即係真係可以貼合我哋嘅日常，然後即係我係可以做到聖經入邊講。咁其實我哋都係要跟隨神講嘅嘢啫嘛。咁無論係簡單又好，難又好，咁其實我哋只要做到嘅話，咁咪係一個有養分嘅嘢。我覺得。其他人回應一下，你同唔同意啊？我認同嘅，因為啱講到就係一個階段性啦，即係好似泥土咁啫嘛。有我啲一啲植物咁樣，又喺可能喺啲酸性泥土度或者啲鹼性泥土度，會有佢嘅發展可能成長咁樣唔同。咁可能啱即係牧師提到就係喎，可能初信咁樣都好話我哋好照顧啲初信咁樣啦。咁但係我相信譬如咩情緒問題啊、壓力問題啊，乜人都會有遇到嘅。咁所以我係認同係會有養分，但係個主題上係有養分，但係個內容係可以調整嘅啫。即係譬如我咁講話我識個歷史人物咁樣啊嘛，但係點樣去包裝去將呢一樣嘢去帶出咯？我覺得有少少似係。所以同埋。講啱啱個 rhyme 嗰啲嘢都冇嘢好講。其他有咩換嘅？你點睇？有冇養分㗎？你覺得你嘅定義係咩？即係嗱，我開頭聽養分就好似就會有可能係一啲即係所謂知識咁樣。但係如果頭先知佢所講養分，其實可能講緊一個生命力。即係當你發覺原來我上個禮拜討論完一啲嘢。而我睇到互動裏邊 something happen 有改變喎，咁下個禮拜翻嚟再好似連續劇咁樣追翻，喂原來咁樣，即係我覺得呢種都係一種養分，同埋覺得work 同唔 work 大家都可以再繼續一齊點樣。所以啱啱講嘅咧，
就可能再講多另一個層次，就係可能今個禮拜嘅下個禮拜嘅聚會咧，可能係今個禮拜嘅延續，可能一個有機嘅發展嚟嘅。即係可能今個禮拜就講，喂，我兩公婆嗌交啊，唔知點算啊嘛，大家就啲長輩啊講下啲意見啊，啲後輩喺度笑啊，抵死啊咁可能會咗呢啲咁啊嗬，咁啊好多交流嗬。跟住可能下個禮拜我哋有啲意見喎，不如我哋有啲咩點樣處理？下個禮拜我哋再傾下先咁樣可能。咁我下個禮拜翻嚟嘅時候，可能就按照呢啲題目，我哋有啲發展。可能新朋友佢未信耶穌嘅，佢都會喺度裏邊可以睇到。啊，所以咧，其實可能係一個有機嘅討論嚟。其實唔會好似話，喂我咧好似我唔知阿寶琪牧師有冇咁嘅習慣嘅嚇。我以前咧即係做細班小組教會嘅時候咧，我成年個講道每個月講咩題目咧，我全部編到晒。即係聖靈嚟同我講説話，我都未必會改變嘅，因為我有計劃㗎嘛，係咪嚇？呢個係事實嚟嘅嚇。咁但係如果我哋話，如果真係去到一個小家好生活化嘅環境咧，其實我哋有需要有一種呢種咁樣嘅有機啊，俾唔同嘅嘢咧可以進入嚟嚇，有啲挑戰嘅喎。咁我就想再問咗一個問題喎，就係如果一個小家要有咁有，我都繼續用翻呢個字，咁有養分嘅討論啦。要咁能夠有機地帶住大家又咁樣走，個領袖要有啲咩素質？佢要勤力啲咯，要努力咯。即係我記翻即係個家咁其實係個年層咧係長者到10幾歲都有。咁嗰時翻咧，咁係新人個字咁裏邊咧。好多時係會有見證，即係譬如我分享我見證，我因為以前冇嬲佢嘅，咁然後可能就查證咗啊，聖經點樣教咁然後咧其他人就可能聽到係即係嗰個道理，嗰個見證可以立體化咗，咁所以咧個年齡好大 ，spread 得好大，但係咧大家都有成長，咁不過當然有啲人咧。俾人餵咯，後尾佢去到第二個教會就開始即係自發性咁就做咗組長，但係有時咧太舒服嘅家長養咧，跟住佢哋係餵佢食嘢咁就坐咗喺度。但係就見證係好激勵嘅事。OK， 好啊，繼續諗下，領袖有咩質素？佢要洞悉到弟兄姊妹嘅需要。如果洞悉唔到嘅話，其實只係自己想像，佢需要啲乜嘢，然後有咩俾佢。係 OK， 所以個心懷可能要好闊，佢都有耳仔可以聆聽嘅人。仲有咧？時間都要有智慧咁樣去回應，可能同你唔同嘅，即係可能比上面佢有啲差你嘅嘢，但係你有智慧去回應。OK。我要真係深入關心，就係話，因為我係家長嘅意思，咁呢個唔好寫咗我呀，你唔諗佢會點？即係你有個心去關心，你先知佢需要。如果你話你就係講咗呢啲，咁真係嗰種咧，咁人哋就 feel，即係你個愛心同關心。OK， 又要愛心，哇！好難做啊！好似放棄啦，繼續都係做翻個好舊款嗰啲嘢，容易得做喎。即係每個你俾錢奉獻，請一個傳道人翻嚟，佢啱嘅，你咪繼續留佢喺度咯，係咪啊？佢按你嘅需要供應一切嘢俾你，你唔中意佢，你咪解僱佢咯，係咪？咁你又可以換啊嘛。頭先你頭先講嗰啲質素係咪好難啊？所以咧，我又一方面我又覺得即係我要話俾你聽，其實我哋的確係面對一個好大嘅難度，因為我哋而家講緊，我哋將弟兄姊妹分散，即係點解？因為我記得我推動呢件事嘅時候，好早期咧，我裏邊都有啲難意，即係覺得得咯，我咪分晒你幾個出去，咪自己出去做咯。咁弟兄姊妹嘅 feedback 翻嚟，真係會覺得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做。我傳統一路受緊嘅訓練咧，係不足夠嚟承載呢件新事。咁所以係呢一兩年，呢2-3年咧，我哋就開始多諗究竟我點樣可以訓練我嘅領袖，佢
佢能夠喺一個小家裏邊做到呢個角色。嗱，呢個咧係我哋講緊一個叫做即係其中一個部分叫做討論嘅部分。其實咧，我哋往往就會諗喺傳統嘅諗法裏邊，就需要有一個好強嘅老師。就好似頭先你所講，哇！有唔同年紀，有個人咧長袖善舞，哇！講個細路嘅嘢，佢又可以拉翻佢上嚟；講個阿婆講完嘢，佢又可以拉翻佢落嚟。總之佢又可以拉人。嗱，如果我哋繼續呢個 mindset 咧，就好辛苦嘅。但係如果我哋講緊我哋一個小家，有3對，假設啦，2-3對成熟嘅夫婦，佢哋一齊喺嗰個小家一齊嚟合作帶呢個小家，咁呢件事又會唔會有一個唔同？如果佢哋都係成熟嘅基督徒，被訓練過，知道乜嘢嘢係小教會，乜嘢嘢係討論，佢有基本嘅屬靈嘅知識。嗱，我唔需要佢受神學訓練啊，嗰啲咩救贖論啊，咩聖靈論啊嗰啲嘢，全部都抹咗佢啦。不過佢係一個好努力睇聖經、好明白聖經嘅人，幾個都係咁樣嘅。佢帶呢個小家又做唔做得到咧？你覺得會唔會有翻啲盼望？壓力細咗。係啊，即係就算係講歷史人物，都起碼有另外2對講下，即係唔使個禮拜都係你諗啦歷史人物啦嘛，係咪先？可以有其他一齊互相個配搭。嗱，我哋講緊其實我哋要發展嘅小家係咁樣嘅小家，所以你千祈唔好諗咧，就係嗱你2個因為好有感動，所以咧下個禮拜就你2個自己出去搞啦嚇。千祈唔係咁樣。喺聖經裏邊咧，其實都係2-3對夫妻，佢哋喺一個地方裏邊帶一群人。佢哋將佢哋夫妻嘅關係、細路仔嘅關係喺眾人面前表現出嚟，其他人就睇佢哋嘅夫妻相處，睇佢日常生活究竟佢工作上邊係點樣啊？佢點樣對老細啊？佢點樣對細路仔啊？喺裏邊咧，透過生活咧嚟感染佢哋，所以絕對唔會係呢一種咁嘅狀況。有個人啊，佢因為教咗好多次10餐飯，所以你問嘅嘢咧，我基本上我都知道你會問乜嘢，我都答過晒㗎啦。所以你覺得哇，呢個好犀利啊！我要呢種冇啊，呢個即係除非啲弟兄姊妹成日都係咁樣啦，係嘛？所以呢個討論咧，其實我要講嘅就係其實係一批有受過訓練嘅人，佢哋一齊喺一個家裏邊咧去學習，佢哋有自己嘅懂得表達自己嘅嘢，亦都有聖經嘅學習。所以有新朋友慢慢一個一個加入嚟嘅時候咧，佢自然而然就喺呢個環境喺呢個處境裏邊咧，佢能夠有個比較好嘅學習，亦都唔會咁突兀啊！即係你諗下，如果我哋突然間開個小家，我都其實唔單，因為頭先我哋傾過，好突兀㗎嘛，嚟下食下飯，好似阿周牧師咁，突然間話：我哋8點半啦，我哋開始討論啦，咁樣你可能會覺得好突兀嘅嚇，因為我哋冇呢啲經驗。但係其實你當你開始有啲經驗嘅時候咧，大家有2-3對夫妻喺度，去到某個位就會開始大家停㗎啦。大家就會開始傾下偈先。我有樣問題啊最近咧就譬如我喺西貢我星期日帶咗另外我去探另一個小家，咁佢哋咧食完飯咁就去咗個廳度傾偈。個先生咧就話咁我好想問下大家咧，你哋平時係點樣傳承你嘅嘢俾你個細路仔㗎咁樣？咁嗱，好中性嘅題目。你信主嘅人，你又會有好多嘢講；未信主嘅人，其實有好多嘢講。咁佢好犀利，咁佢又有埋聖經喺度，咁咪又兜一兜啊咁樣。哇！真係覺得真係太美好啦！見到我去呢啲小家咁，其實呢個就係我講喺一個小家裏邊咧，其實有嘅，跟住有其他唔同嘅夫妻一齊帶住一齊去討論。咁佢哋咧就成個嘅氣氛圍就好好，所以佢哋係4點鐘一路到8點幾聚會，咁完咗之後就每個人都覺得好好。咁有另外一次咧，我就想同你分享就係、有另外一次咧，就係佢哋覺得嗰日好似好攰啊，因為佢哋星期日聚會好攰啊，跟住咧講咩今日都好似唔係好想講嘢。啲細路仔因為佢哋好生得嘅，Mandy 佢有3個，跟住咧另外一對夫妻咧有3個，而且冚唪唥都係嗰啲手抱啊，或者嗰啲 adolescent 嗰啲咧，哇！你喺度走嚟走去，跟住咧，我好記得嗰個戶主咧就問我太太問我，蘇牧師啊，呢啲咁嘅細路可以走嚟，請問呢個家咩氛圍可以影響人？我當時我真係唔知喎，就真係見到細路喺咁走嚟走去，我冇得講㗎嘛。咁但係佢哋都揾咗個時間就坐低落嚟，跟住咧佢話：不如我哋一齊禱告啦咁樣。跟住咧有2對老夫婦。
佢就咁講，其中一句就話：我啲細路咧全部都出晒去，今日我真係覺得喺個屋企，我覺得好有生氣，好開心。我唔知你有冇覺得佢有冇 message 咧？對佢有 message。另外一對佢就講啦，返教會好多年，返真教佢話返真教會都係聽牧師講。佢話今日咧，我有機會同你哋一齊聚集，有啲細路仔喺度嘅時候咧，令我諗起我細個嘅時候好多好多。咁我就開始講咗一啲童年嘅故事，咁啊有啲信仰嘅部分，咁就咁樣咁啊過咗。嗱，即係我想講俾你聽，其實所有嘢都你又好似有啲預備，但係又好似冇預備。不過成個過程裏邊就有好多學習。好啦，所以咧點解我哋頭先阿寶記牧師會提，就係要問嗰啲嘅新朋友咧，其實其中一樣嘢，因為我哋好慣咧，我哋一路以嚟喺我哋舊嘅模式裏邊咧，我哋成日都覺得講道好緊要。但係其實寶記牧師，我諗同我哋知道，其實我哋都冇問過你哋想聽咩，但我又覺得我唔想問你哋又真嘅喎，嗬！即係你好似嚟係啦，我又唔想你咁係嘛？我哋一路好傳統，俾我哋有個角色就係我係神話語嘅僕人，咁所以你哋冇資格定㗎嘛，咁所以我咪定咯。但係我裏邊又覺得，其實我好想問阿洪基，最近請問你有咩想聽啊？其實最近咩困擾你啊？但係我又覺得唔問得嘅，咁啊好似我唔知我一樣咁樣。所以其實你見到我哋講緊一個更加有機嘅場景裏邊，我哋唔係拒絕講道，有嘅，我哋都會有啲時間要講道嘅。不過佢一定唔會係成個聚會嘅中心。今日我哋大部分嘅教會聚會講道咧係中心嘅，所以如果今個禮拜寶琪講道，你會覺得點啊？哇，好有得着係咪啊？如果呢個禮拜我嚟講道咧，我哋覺得你覺得唉，早知今日唔返崇拜啦。你有冇聽嗰啲人咁講啊？即係覺得哇，今日崇拜都做乜？嗰個人上面都講乜？嘥我好多時間。或者你心裏邊有冇咁講啊？OK， 好。嗱，保羅咧嘅説話咧就好有我哋好似有講過啦呢個所以咧我哋提一提大家就係、其實喺早期咧好多嘅經文咧都話俾佢聽，教會咧其實喺呢一種咁樣方裏邊咧討論嘅。好啦，咁喺度咧我要講一講啦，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我哋2017年開始做訓練，我哋開始推動小教會。早期咧，我哋真係冇咩章法嘅，即係覺得你想做啦，我總之你去做，我哋就支持你㗎啦。咁但係就發覺做得幾做咧，你又乾喺幾堂都唔知可以點。咁所以咧，我哋其實過去2-3年，我哋就開始推動一個嘅課程叫做首要原則。其實咧，我哋就話你如果記得我哋有講過以弗所書裏邊嘅經文咧，就係、初期教會咧，其實佢哋信仰喺邊度建立嘅咧，就係喺使徒嘅書信裏邊被建立嘅。佢有先知嘅根基，有使徒嘅根基。咁但係我哋就咁使徒嘅書信咁樣講咩嘅咧？我哋就係透過首原則咧，同大家一齊研讀，究竟初期嘅使徒佢教我哋嘅首要嘅原則係乜嘢？究竟聖經裏邊有冇啲嘢，有冇條主線話俾我聽？新約聖經講咩嘅咧？教會講咩嘅咧？咁呢個係一個72堂，唔係應該係差唔多3年嘅長期嘅過程嚟嘅。因為我哋要浸我哋啲弟兄姊妹，從一個舊模式轉型去新嘅模式咁所以咧其實一個好漫長嘅不過咧當然因為我係賣豬肉嘅人啊嘛，係咪？我成日都咁講嘅。如果你陣間聽日去話去到呢個街市問豬肉佬，今日煲湯啊，買咩煲湯好啊？豬肉佬會同你講買咩煲湯啊？買豬肉咯，係咪？一定同你講，唔都叫你買牛肉咩？係咪？所以我一定話俾你聽嗱，有機會咧，我哋就喺最後尾個課應該係完咗音課，下一課跟住咧我哋之後翻嚟咧就會同大家一齊介紹呢個課程俾大家認識，同大家一齊試一試嚇。咁我哋好期待，希望咧往後同大家一齊繼續學落去。同一時間大家就可以去試下開小家，我哋又幫大家咧訓練喺中間做領袖嘅嚇。咁當然啦，你話可能你會覺得我都冇諗過做領袖，可能咁諗咯嗬。假設你兩夫婦諗住要做領袖，咁一定要嚟學啦。但係你可能你冇諗嘅係咪？但係如果你知道領袖佢哋學緊嘅嘢
對成個小家嘅推動有冇用處？所以我哋其實係希望所有有心嘅人，你都可以一齊去學習，以至咧成個水漲船高啊！大家所有人嘅水準咧提高，咁慢慢咧，當我哋差大家出去嘅時候咧，大家就會比較，即係我哋又有信心，你亦都知道咧，我出去做緊啲咩嘢。因為我哋今日咧，雖然我哋上咗大概今日第5堂，但係其實大家對所有所謂小教會啊，喺屋企裏邊開教會咧，都係好模糊。究竟翻屋企做咩㗎？咁所以咧，我哋希望透過喺聖經裏邊一齊嘅學習咧，你真係知道其實喺聖經裏邊咧講嘅教會係點樣。好啦，呢個第三我哋有3個原因，我哋話咧教會咧由第1世紀點解佢哋咁有效？第一，食飯；第2，討論；第3，就係佢哋咧一個自發性嘅地方。我哋講咗好多次呢個部分咁我哋呢個咧，我哋會留翻下一個禮拜咧，同大家討論。所以你翻嚟嘅時候咧，我請大家要睇嗰篇Warren Allen 嗰本嗰一篇。有冇人睇咗啊？睇咗啦，好，真係好啦咁我哋咧會下次咧，我哋揸住呢份嘢咧，我會同大家一齊討論嘅。咁如果中間未睇咧，你要翻去睇啦，因為真係好好嘅一篇文章。即係當我哋一講將教會俾咗弟兄姊妹去做。牧師傳道再唔係喺嗰個重要嘅角色嘅時候咧，你裏邊就好多恐懼，你裏邊好多嘢想控制，你又覺得即係佢哋嘅聖經異端，佢哋嘅會唔會亂嚟？有好多啲嘢嘅。咁呢個 Warren Allen 咧，其實佢係喺中國，我哋喺中國一位嘅英國嘅宣教士佢好多個反省，佢覺得我哋真係要將教會咧還翻俾弟兄姊妹。佢同埋咧喺佢嘅經驗裏面講咗好多，其實所謂我哋好多驚啊，好多文化上面嘅衝突啊，究竟應該點樣處理？其中一個好精彩，你翻去睇嘅時候咧，你可以睇就係其中有一幕咧就講到，即係佢講到咧喺佢哋有啲宣教士去咗啲好落後嘅部落裏邊，跟住嗰啲部落裏邊咧有啲人就係一夫多妻噶嘛咁面對呢啲嘢，傳統如果一個宣教士佢就要點啊？你就要改係嘛？你唔改你就唔可以信耶穌。咁所以咧呢個帶嚟咗喺當時候一個好大嘅，即係嗰啲好多宣教部俾即係嗰啲原始嘅部落就覺得咁我點得啊？即係你叫我點做啊？咁佢有好好嘅討論嘅。所以我哋其實同一時間，當我哋將信仰帶入去未信嘅人中間，其實你都要問緊呢樣嘢嘅。你問緊 LGBT 係咪？你要問一個問題，究竟佢哋如果覺得佢哋而家做緊嘅嘢，佢改唔到，你點容納佢咧？或者係咪佢要改咗，你先容納佢喺你嘅群體裏邊咧？呢啲所有呢啲嘢係我哋要諗，呢個係一個成個自發嘅過程裏邊好重要嘅題目。因為如果冇咗我哋所講呢個自發性嘅部分咧，冇自發性嘅教會係點樣嘅？你先調翻上嚟問一問大家。我哋喺度講自發性好重要。自發性意思就係每個人喺嗰度好自然可以俾自己嘅嘢出嚟，將自己嘅意見好自然將信仰同人表達。我哋大部分嘅教會係冇呢個部分嘅，係咪？冇呢個部分嘅教會係點樣嘅？呆嘅教會係咪？一成不變嘅教會，仲有點㗎？有你講冇我講，不過你裏邊又唔會真係表達嘅，係咪？所以每個人都係坐咗喺度㗎咋。其實我有時會覺得，即係大家好多擔心，我哋好矛盾嘅喎。一方面又好擔心弟兄姊妹，應該話好擔心弟兄姊妹出去受好多風浪啊，所以你要保護佢係咪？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做傳道人嘅又成日都有話覺得你哋咩咧？你知唔知我哋淨係鬧你哋㗎？你都唔喐嘅，你哋係啊，成日湊你哋。我翻嚟教會睇50年啦，都仲係 BB 咁樣。咁我有時覺得，喂，係佢錯係咪啊？佢唔喐，但其實可能係我根本成個制度係唔俾佢錯㗎。我要所有嘢攔住佢，佢教義要正確，信心要正確，乜嘢都要正確，我先至咁擺佢出去，係咪？但其實冇㗎，呢個牧師傳道都做唔到，係嘛？
所以呢個自發性嘅題目係好緊要嘅，所以請大家要翻去睇好嘛？好，所以咧，我而家呢個時候咧，同大家嚟好快高呼我哋我俾咗大家另外一篇文章好唔好啊？大家有冇喺度啊？你攞出嚟啊，好唔好啊？唔係耶穌對教會嘅期望有冇啊？應該係啱啱擺咗出嚟嗰邊，係即係寶琪牧師特別提醒大家要睇嘅嗰篇，係咪反而冇睇啊？唔係話有冇人睇咗？邊個未睇嘅？而家自己行出嚟。唔係我。唔係唔使行出嚟，唔使行出嚟啊！行出嚟我都係俾掌聲你鼓勵你，你好坦白啫啊！OK， 嗱，我而家咁問大家，雖然你哋嚟自只係嚟自兩間教會啫，嗱，你唔好同隔離討論。我想問你，教會有咩目的存喺世上嘅？傳福音。傳福音 ，OK。冇啦。我哋見唔到，好多嘢唔會。分享你講完好啦，唔好阻住人。做咩㗎？教會？見證神嘅愛。哦，見證神嘅愛。OK， 好，仲有冇？讓神嘅國降臨。亦都係耶穌嘅辛苦。讓耶穌嘅辛苦。OK， 好。阿俾你補充，俾你補充。我講晒其他唔使講啦。呢邊接。好，其他。呢個題救濟貧病嘅人 ，OK。分咩啊？分享糧食俾人。OK。好。救濟嘅，都係可能救濟嘅嚇。好，門使徒會咧，教會做咩㗎？嗱，呢三個睇下會唔會講到同一樣嘅嘢先。唔緊要嘅，我哋其實想大家表達下啫。教會係信咗主之後聚集埋一齊，係神嘅身體，喺裏邊彼此建立。OK， 好。然後傳福音。OK， 好。所以未建立會之前，佢唔去傳福音。OK， 好。我多口問多句啫。去試下試驗下，係邊個試？係嗰啲信徒試驗啊。OK， 好。我覺得教會係傳福音。教會係傳福音。係因為阿牧師以前係傳福音嘅。因為耶穌嘅大使命都係叫我哋將福音傳出去。哇嗱，有埋聖經啊，有大使命啊嘛，係咪啊？嗱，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就算你哋喺埋同一個教會，你有冇發覺我哋講出嚟對教會個期望，我哋都唔一樣。個問題係在於乜嘢？點解你哋會咁嘅？點解會我哋即係對教會個期望個個都唔一樣嘅？呢個你諗下喎，如果我哋開一間公司，假設啊，開一間公司。如果我請一班人翻嚟，喺我公司做咗10年8載，我問佢呢間公司做咩嘅？如果我嗰個人，我其實唔知嘅。後尾呢間公司應該係賣飲品嘅咋嘛？我哋唔同 department 啫。唔同 department 都係正常嘅。但係唔會唔同㗎嘛？係咪啊？我哋應該係大家好清楚講到出嚟俾人聽，呢個公司有咩嘢異象，有咩嘢。即係公司唔同異象啊！佢有咩 vision 噶嘛？係嘛？佢有咩 mission 噶嘛？但係點嗰啲都係 interview 嘅啫。點㗎？我入咗職唔記得㗎咯。起碼你會interview 嘅時候你要講得出啊嘛。我哋冇㗎喎。嗱我又笑人嘅啫嚇。你哋教會有冇試過咩向上咩向？係啊，向上知啊，向上結果向下扎根，係，跟住直奔標杆，效法耶穌認真愛。我哋好多呢啲㗎係咪？年年都唔同嘅，
年年都有啲新嘢，係嘛？咁究竟教會做咩嘅咧？點解我哋會咁？因為大家分享下先。可能我哋就咁通分享完，我應該可以落堂。我真係教呢啲科好好教。但係你要諗啊，點解我哋會咁嘅？定義同詮釋咯。係。即係定義，咁你打開聖經，咁你話教會係基督嘅身體，咁呢個係定義。係。但係即係當你點樣詮釋呢個定義嘅時候，又好涉及你嗰個經驗啊、文化，或者你覺得邊樣先至係你嘅首要。即係所以係我呢個人嘅對經文嘅了解。即係我個群體嘅教育。OK。即係如果我個教會係比較外展性嘅，咁可能覺得服侍社群係最緊要。但係如果我教會係比較強調嗰個即係所謂嘅人數增長，可能就傳福音係緊要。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詮釋嗰個。但係呢個問題就係頭先嗱，你哋3個都已經唔同啦。你哋聽落嚟我都聽嘅有啲唔同啦，係咪啊？呢個禮拜開始，我哋每一個崇拜都要背。係啊，有啲教會真係每個禮拜都要讀使命㗎。你有冇去過呢啲教會啊？唔係先，唔係啊！有啲教會就即係我假設啦嚇，我哋教會我哋信義會蒙恩堂，我哋係個個都係蒙查查。恩典最多咁啊！每個禮拜都要咁樣講㗎。咁佢哋覺得嗱咁樣就可以統一啊嘛。但係你哋冇啦，即係點解你哋？所以下個禮拜就開始啦，係咪啊？今晚保期會度個 slow 計先啦。咩崇拜開始之前，跟住咩崇拜開始之前，保期出嚟，大家一齊跟我讀呢段嘢。我哋教會嘅宗旨。我教會宗旨係。我覺得因為我哋即係教會係有做好多嘢嘅，咁跟住間公司咧亦都有好多唔同業務，咁譬如我做銀行，咁可能我做前線嘅，咁我梗係話銀行係開戶口嘅，做定期嘅，咁但係可能銀行其他部門係做放貸嘅，咁其實我哋銀行咧係做借錢嘅，去賺利息嘅咁樣，咁唔係錯喎，樣嘢係，只不過係有唔同嘅崗位係做緊咯，樣樣嘢都咁重要。但係我一個共識就係可能真係大家着重嘅嘢真係有差異。OK， 其他人點回應佢？同唔同意佢？係咪真係咁㗎？我覺得其實可能大部分人其實可能講起教會會有幾個好高出現嘅答案啦。可能傳福音啊，或者啲即係關信服嘅教同同埋等等，我覺得呢啲係都可以話大部分信仰嘅核心係呢幾樣嘢啦。咁但係之後譬如傳福音咁樣啦，即係好似頭先都同講你用咩形式去傳咁，可能每間教會嘅意向係唔同，咁變咗跟住落嚟只係你去點樣去實行咯。但係其實如果即係其實講大部分即係教會都知道係要傳福音，即係佢做唔做嘅，或者佢知係傳福音啦，你知係信服佢咁呢啲嘢係，我覺得大部分係普通嘅，只係可能唔同教會有唔同方向，或者其實每個信徒自己嘅生命入邊都有唔同嘅經歷或者即係對信仰嘅理解，所以可能最尾會有啲即係去到好實行、好落地嘅一啲唔同。其他人同唔同意佢講？咁因為我哋嘅生活，因為我哋嘅角度有啲睇唔同，所以我哋出咗呢個情況。我想有少少補充，即係譬如假設用翻我個例子，我做銀行為例，可能銀行個核心價值係服務市民，咁服務市民其實係個最重要嘅嘢嚟嘅。咁但係其實服務市民下邊嘅支節就係我幫客戶開戶口嘅，我其他部門就係幫客戶做借貸買樓嘅。咁我哋可能着眼個位就係嗰啲，但係個大個廊就係我服務市民咁樣樣咯。可能傳福音就係個大嘅廊，但係下邊有好多支節咁樣樣咯，其實。我咧喺我嘅文章裏邊咧嘅第幾面，第一面裏邊咧就講到喺第二個 point 嗰度問咗個問題。今日咧教會裏邊咧種種問題，會唔會咧係我哋睇錯咗藍圖？我意思點解問咧？就因為
一方面我又覺得好似你講係啊，講得幾好喎，即係咯，大家角度睇嘅唔同啊嘛嚇。咁應該我哋好和諧喺埋一齊先啱㗎嘛。咁但係我哋又見到咧，教會唔係喎，呢啲嘅唔同咧，有時候我哋好似裏邊冇咗一個好 core 嘅嘢，將我哋聚喺埋一齊。即係我哋唔係話喂，你走去派物資俾人係唔啱嘅，一定唔會咁講咯嗬。問題好似你有你諗緊你嗰啲嘢，你有你諗緊啲嘢，跟住咧我哋發覺教會我哋有個字叫做碎片化。一人擁抱一啲，一人擁抱一啲，到咗好 critical 嘅時間咧，我哋就發覺教會會分裂。啱啱我哋個社運係其中一個好衝擊我哋嘅嘢，就我哋發覺一去到嗰個位咧，都唔係一定係年青人，其實好多人都會講，教會唔係要做呢啲嘢嘅咩？跟住我哋就大家有好多爭辯，到最後尾咧有人走咗，有人留低嘅人就覺得自己好冤屈係嘛？走咗人覺得喺裏邊嘅人唔喐。咁所以我要問一個問題就係、究竟咧喺耶穌嘅計劃裏邊，或者話究竟耶穌咧對教會有冇期望嘅咧？如果耶穌有期望，我哋又好清楚知道嘅話，我哋係咪其實應該係咁樣嚟回應佢？就唔係按住我哋嘅諗法。所以我個問題係，究竟耶穌有冇一個期望？並且佢有冇一個做法要我哋跟嘅咧？你有嘅，你覺得有？點做啊？但會唔會有啲模糊啊？嗰句説話，大使命。我諗喺當時嚟講應該唔模糊嘅，因為佢即係都跟咗耶穌咁耐。係咩？你記唔記得嗰段經文？耶穌叫咗喺加利利，跟住叫佢上咗山。佢哋中間咧11個門徒就拜佢。下一句係咩啊？佢哋中間仲有人疑惑。11個門徒啫喎，日日同耶穌仲見面喎，仲有喎，我俾多少少資訊你喎，就係呢11個門徒咧喺耶穌復活之後咧，佢就係40日同耶穌喺埋一齊。聖經好清楚話40日咧係不停咁同佢哋講緊天國嘅事情，即係聖經係講得好清楚嘅。跟住咧喺耶穌臨升天嘅時候咧，佢哋就拜佢，跟住咧又話我仲有啲疑惑。所以其實我哋會問疑惑咩咧？即係點啊？好，大家有冇睇喺呢裏邊咧？我有提到一個故事嗬，就係嗰個25司嘅故事。OK， 大概嘅故事我哋都聽過好多次啦，係咪？咁我裏邊咧有個問題問下大家嘅就係。你有冇發覺咧？嗰兩個門徒咧，甚至乎係嗰啲所有嘅跟隨耶穌嘅人咧，似乎喺度有啲好特別嘅嘢發生咗。就係喺25司路上邊之前，呢兩個門徒佢哋做緊咩嘢？即係呢個故事開始講緊呢兩個人係做緊咩？討論談論。仲有聖經其實話緊俾佢聽，佢哋兩個係做咩？佢哋係背離緊。係啊，佢離開緊耶穌。咁呢個故事即係話佢哋喺信仰上面咧，其實好似走緊咁啊，係嘛？咁但係咧好特別嘅喎，就係當佢耶穌同佢哋講咗一大番説話之後咧，聖經有冇形容佢哋？佢有冇講佢哋兩個有咩唔同？火熱，聖經話佢哋火熱喎。幾時火熱㗎？佢係在路上，佢哋傾偈嘅時候，講聖經嘅時候，個心唔係火熱嘅咩？係啦，咁即係話耶穌喺度同佢哋解釋緊一啲嘢嘅時候咧，佢哋就好火熱咯喎。嗱，我想話俾你聽，如果你揾得到佢哋講乜嘢，耶穌究竟同佢講乜嘢，竟然可以讓一啲灰心覺得耶穌都好似搞唔掂嘅嘢。耶穌同佢講咗一大番嘅説話，跟住咧呢班人就開始火熱到咩地步咧？就係
我哋見到佢往後咧就係呢班嘅門徒們咧，將福音唔怕死咁帶到入去外邦人嘅地方喎。咁究竟個裏邊講乜嘢咧？有冇人可以話揾到究竟耶穌同我哋講乜嘢啊？係講乜嘢啊？O.K. 即係講晒好多聖經啊！咁咪應該講有排講係咪？唔係佢淨係指自己，係關於耶穌嘅嘢都講清楚。O.K. 即係話咧，我哋喺度諗下咯，即係話喺舊約聖經裏邊咧，佢呢班人之前佢哋都讀緊舊約聖經㗎，係咪？但係似乎唔知佢講乜嘅。但係當耶穌解釋咗俾佢哋之後咧，佢就好似開始明白，咦？耶穌講緊嘅係乜嘢？好啦，咁我又想問下大家，嗱你有睇啊嘛？嗬，我跳住嚟講，咁佢哋明白咗啲咩？我有幾條問題噶嘛？你覺得澄清咗啲咩嘢？講咗啲咩俾佢聽咧？打開咗佢哋心竅，打開啲咩事咧？明白咗耶穌係邊個？佢之前唔知咩？佢認為耶穌係嗰個偉大先嗰個，但係後來耶穌同佢哋講解咗摩西即係先知嘅嗰啲語言係點解嘅時候，佢哋就知道哦，原來嗰個就係耶穌係指緊即係先知之語言嗰個救主。咁都係講緊猶太人個得到彌賽亞嚟咗啫嘛。咁對佢哋嘅信仰有咩特別啊？一個受苦嘅彌賽亞仲更加唔會火熱啦，係咪？應該係講咗一個奧秘，但我估啊，講咗個奧秘就係即係歷史以嚟一直都係講緊耶穌佢嘅身份，佢自己係邊個。可能講完咗之後咧，其實係我覺得應該耶穌係想佢哋做一啲嘢，就好似佢升天之後，想佢哋期望將福音傳落去，即係講一個奧秘俾佢哋知。講咗個奧秘俾佢知，呢啲字犀利啦！呢個字係啊，重要嘅嘢嚟㗎。講個奧秘，咩奧秘咧？同佢哋以前嘅諗法，嗱我哋記阿宗佢哋都係猶太人，從前都有諗緊，成世人都等緊彌賽亞㗎啦，係咪？而家正式耶穌就係彌賽亞啦，咁又點咧？因為佢哋期望呢個要救佢哋嘅人咧係好勁㗎嘛，係喺皇宮裏面啊，哇，top啊，即係好似人所講嘅皇帝嗰啲咁樣啊嘛。但係耶穌都唔係好個身份落嚟嘅，咁佢哋就覺得好疑惑咯，同埋死咗喎竟然，即係佢哋更加疑惑啦。咁跟住佢哋咪好多諗法，呢究竟係咪講下㗎咋？咁咪完啊對外咁樣咯，但係都話唔係㗎，未完㗎，仲有之後嘅事情會發生啊。係，咁所以疑惑啦，我哋就好知道啲疑惑啦。但係啲疑惑點解會變成一種哇有啲火都嚟埋咧？我都俾我感覺就係，嗱我哋講兩條友就覺得，喂耶穌喺隔離同你講咗啲嘢，你先有信心，先覺得佢係嘅。咁佢唔喺度嘅時候，就即刻啲信心就我唔喺度咯，又唔信佢咯，即係就點醒咗自己，就唔係，我應該即係其實我已經認同咗呢件事，即使耶穌唔喺我隔離，我都係應該要火熱嘅。咁佢又翻返人生。我覺得係舊時佢哋嘅 concept 可能係我等人，我坐喺度等人救我嘅。咁但係咧，而家耶穌就同佢講你做，即係你係要跟從佢咯。跟住係我即係個救恩係我都有份去讓到其他人都，我就係 part of 嗰個救恩去成全個救恩嗰個咯。咁所以佢就講呢個，我都有份㗎。我都有份嘅。其他咧，你一齊思考下呢個。我覺得佢哋之前話係唔知自己等到嘅即係佢唔 sure 耶穌係咪佢，所以佢覺得自己好似仲等嘅。係。咁耶穌同佢哋講就係講你已經等咗啦。係。咁到
你等到啦，係等到之後仲有啲嘢要做，咁你就要做啦。OK， 原來等咗之後仲有啲嘢做，可能係咁啊，係咪？呢個有啲嘢做，讓佢哋火熱起嚟，有冇可能係咁咧？OK， 嗱，如果啱啱佢講嘅咧，我覺得值得我哋諗就係耶穌嘅説話，可能真係同我哋講緊，我有個使命，歷史裏邊有一條好重要嘅線，呢條線由創世，所以耶穌話我要喺先知嘅説話裏邊嘛，我要同你有解釋啊嘛，我就同你睇翻晒呢條線，話俾你聽呢條線既係存在嘅，跟住第二個又要問啊嘛，咁佢存在同我有咩意義啊？令嗰班門徒興奮嘅就係佢見到呢條線，並且見到呢條歷史嘅線，佢有佢嘅位置喺度。佢每日都即係用翻你嘅話，我每日都翻工㗎。咁我以前就覺得我信咗耶穌，我都睇唔到有咩意義，我咪等上天堂咯，係咪啊？捱每一日嘅日子咯。咁你就覺得哦係咁樣啦，係嘛？但係如果我哋每一個人都好似呢兩個人一樣，我唔單止明白咗耶穌基督喺成個歷史裏邊嗰佢嗰條線，佢啲唔同嘅意義之外，原來喺呢個講解嘅過程話俾佢聽，你咧繼續活落去啊，係因為你而家咧你所做緊嘅嘢係有意義嘅。你每一日嘅起居飲食起居作息，你每一日翻工放工翻到你屋企，其實全部都同呢條故事線咧有關係。咁呢班人跟住佢先會覺得原來我有份，佢哋先至會嗰個人咧先至會從背向住耶路撒冷遠離佢嘅召命咧，去翻轉頭喎。因為聖經係話佢哋翻轉頭啊嘛，去揾到自己嗰個召命啊嘛。所以如果我哋話我哋揾得到佢哋呢個究竟耶穌同佢講乜嘢咧，咁我哋就發達。啊當然啦，我哋會話俾你聽，其實我哋冇一個直接嘅答案。揾到耶穌究竟同佢哋講乜嘢？我哋一定要承認呢件事嚇。錄音啊係啊，我哋可惜冇嗰陣使咗嚇。不過咧，我哋其實從猶太人佢點樣睇聖經，猶太人嘅歷史，其實我哋的確係真係可以咧，好清楚見到成個歷史嘅線，神一路以嚟咧做緊啲咩嘢。咁但係我哋今日咧，我冇時間同大家走呢條線咯。不過我哋可以做一個推論咧，就係。我哋可以從佢嘅門徒咧，佢哋往後做嘅嘢嚟推論佢，因為呢班門徒一定係聽到晒耶穌我話佢頒布大使命呢啲應該早已經知㗎啦。跟住佢仲講俾佢聽，呢個係國度嘅問題。所以40日裏邊佢同佢講神國嘅事，所以嗰40日咧，其實佢哋開始明白佢哋嘅信仰唔係單單彌賽亞嚟咗啦，而係佢哋每一個人咧喺成個歷史裏邊咧，佢有自己嘅份。所以佢先至會喺往後嗰啲去做乜嘢啊？使徒行傳，我哋見到佢哋就實踐緊嗰啲我哋可能唔係好知嘅嘢，因為耶穌同佢講咗，我哋唔知講乜嘢。不過佢之後咧，成班人，我哋睇使徒行傳嘅時候就好清楚見到，一開始佢哋就喺自己嘅內裏面繼續傳福音，係咪？咁跟住發生咩事？跟住。好多人信主，咁應該好滿意㗎。
神就話俾佢我唔滿意，所以佢用外力打散佢哋，就出咗去。跟住嗰班人你就見到啦，福音咧一路由佢哋嗰個嘅耶路撒冷、猶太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成個福音信仰咧就一路咁散開。嗱呢一個咧係耶穌嘅講緊嘅旨意，即係話講緊成件事。不過咧我只係答咗一個問題啫喎，就係、耶穌嘅諗法。不過我想問第二個問題就係、咁有冇方法點樣做嘅咧？嗱，我哋大部分人都同意耶穌咧要我哋將福音由耶路撒冷、猶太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咁傳出去，你唔會反對嘅係咪？第二個問題，用咩方法？啊？係啊，睇翻佢使徒。咁我哋睇啲使徒點做啊？我哋好快嗱，大家翻去睇呵。但係你睇一睇咧，最後尾嗰度嘅部分喎嚇，有一個呢個叫乜嘢？藍色嘅圖，好似喺呢度裏邊啲人，唔係啊，喺嗰篇文章裏邊。我講呢一個，可唔可以將佢放大啲？請大家翻嚟睇一睇啊！嗱，呢一個咧，我哋話咧，耶穌咧，佢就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佢要我哋將福音傳出去。跟住咧，大部分教會，包括西方嘅教會，佢哋咧都聽到呢個召命咧，所以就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譬如話，我哋用門徒訓練，一個一個咁帶佢哋信耶穌。我哋開好多大教堂，我哋就帶好多人入嚟教堂，喺教堂裏邊做。咁我哋似乎咧，我哋忽略咗一樣嘢就係、嗰啲使徒咧，就係、佢第一代聽到耶穌點做，佢哋喺度實際去做嘅時候咧，佢係冇咩章法咁做，定係話佢哋其實好有系統、好有章法咁嚟做教會嘅咧？嗱，我哋睇下，我哋講保羅，呢、個叫做咧保羅循環嘅一個教會嘅增長。我哋就發覺原來當保羅佢自己喺成個傳福音嘅過程裏邊咧，佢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咁。今日咧好多教會就係、我哋都講咗好多次啦。好多人咧就係覺得傳福音，我走嚟同你講福音，講完福音帶你翻教會，跟住就交俾你嚟同我牧養佢係嘛，跟住又交俾第二個教佢點樣崇拜。呢個係我哋今日嘅做法，但係保羅當時唔係咁嘅喎。保羅咧當時候咧。佢就先去一啲好主要有策略性嘅城市裏邊，去裏邊咧去同嗰啲人傳福音，跟住喺嗰啲最旺嘅人啊，最多宗教信仰喺度傳嚟傳去點啊，佢走去啲策略性嘅城市，主要嘅城市裏邊咧，去帶人信耶穌。跟住帶人信耶穌之後咧，佢就唔係話信咗啦，我而家走啦，佢唔會咁嘅。保羅當有人信咗耶穌之後咧，佢就會將呢啲嘅人咧聚埋佢喺一齊，喺裏邊咧。可能有啲時間係半年啦，最多嘅時候我哋見到有3-4年喺以弗所啦，佢就會喺嗰度訓練呢班嘅門徒嘅，佢唔會即刻走嘅。喺呢個訓練嘅過程裏邊咧，帶咗上耶穌喺嗰度又將佢哋變成一個嘅 local church， 咁嘅意思係嗰啲一個細嘅家庭裏邊啦。你今日喺新約聖經裏邊成日見到嗰啲帖撒羅尼迦教會啊、哥林多教會，其實就冚唪唥都係呢啲人喺呢裏邊咧，就成立呢啲細細啲嘅教會咧嘅時候咧。同一時間，佢就會喺嗰度咧去揾一啲佢能夠相信嘅人，譬如話比較我特別係啲長老啊嚇，去揾長老出嚟咧，就帶佢哋咧訓練佢哋咧，成為呢個小家裏邊嘅領袖。嗱，我哋睇一睇經文，可唔可以縮翻成唔該 ？OK， 我哋睇睇呢個經文。好啦，我哋好快可唔可以你幫我大聲啲讀出嚟？呢個經文。第二天同巴拿巴和特比去，對那城裏的人傳了福音，使好些人作門徒，就回路斯德，OK， 以哥念、安提亞去，堅固門徒的心，勸他們行守所信的道。又說：我們進入上帝的國，必須經歷許多艱難。兩人在各教會中選立了長老，又禁食禱告。
就把他們交託所信的主。二人經過比西底，嚟到旁非利亞，在別家講了道，就下亞大利去，從那裡坐船往安提亞去。OK， 所以我哋講緊嘅咧係保羅佢第一個旅程。保羅咧個旅程咧，佢一路喺度咧，其實又帶緊啲人信耶穌嘅。去到呢度咧，又帶咗啲人信耶穌嘅。佢每個位咧都有啲人信耶穌嘅。不過我哋似乎咧見到咧，去到特比啊呢個地方嘅時候咧，佢就好刻意地會翻去呢個地方咧，去喺嗰度訓練人，並且咧喺嗰度按立長老。保羅咧呢個咁嘅方式嘅話，點解佢喺呢度唔訓練咧？有可能咧，保羅喺度接觸嘅咧係一啲即係好零碎嘅基督徒，佢哋冇話將佢哋聚埋喺一齊。但係反而咧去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哋開始見到有啲人，我哋睇翻嗰個嘅循環咧，就係保羅喺呢度，佢開始見到咧有啲人可以將佢聚埋一齊，佢就開始訓練呢班人成為一個教會啦。喺呢個訓練嘅過程裏邊咧，佢又訓練長老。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可唔可以落翻嗰個保羅嘅嗰個循環？好啦，有本地教會，跟住咧佢就喺嗰度訓練長老。訓練長老之後咧，佢就走㗎啦。佢就將嗰個教會就交咗俾嗰啲嘅長老咧，繼續喺嗰度做牧養嘅功夫。佢咧又去第二個地方繼續傳福音。嗱，我哋咁講喎，就係話，當保羅佢一路去傳福音嘅時候咧，保羅去到邊一度，佢大概都係用呢一種咁嘅方式去一個城市最重要嘅地方，一個作策略性嘅城市喺度揾人信耶穌，跟住喺度建立教會。建立教會之後，就跟住喺嗰度訓練長老。訓練完長老之後，佢就走。咁佢唔係唔再理嗰啲人嘅，可能聽到佢有咩問題，又會翻去鼓勵佢哋，寫信俾佢哋，係嘛？甚至乎咧，差佢自己提摩太、提多或者佢嘅同工翻去咧去訓練佢哋。總之咧，佢唔會停喺一個地方，好似我哋今日做牧師咁啊。有時講俾你聽，好似哇，我喺我教會30年啦，我聽哇真係好啊，呢個人忠心係咪啊？但係我哋諗一諗，30年都仲係你。都其實都有啲驚驚地啊，係咪？所以咧，我哋一睇保羅咧，好有策略地咁做。所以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嘅喎，耶穌咧就好清楚話俾佢聽，我哋教會咧有個使命，我就係要宣教，要將福音傳出去，而且好清楚，唔係淨係講嗰個所謂嘅福音喎，大使命你有職會咯，嗬，你要出去使人做佢嘅門徒，凡我所吩咐嘅你嘅，你都要教訓佢哋遵守。我就常與你哋同在，直到世界末了。仲有喎，喺所有嘢之前，你要為佢洗禮喎，係嘛？你需要做晒所有嘢。嗱，呢個係耶穌佢個吩咐，咁簡單嘅吩咐。佢嘅使徒咧，其實喺後期不停咁樣重複又重複咁樣。喺新約聖經咧，其實成卷嘅即係大部分嘅書信咧，都係講緊教會點樣被建立起嚟。保羅嘅書信有早期書信、中期書信、後期書信。早期書信係邊啲咧？你哋聽見譬如好似哥林多前書、帖撒羅尼迦前後書呢啲書，你有諗起裏邊諗咩啊？哥林多前書你覺得諗起啲咩啊？佢哋嗌交好不得了係嘛？所以保羅好多嘢咧喺度教佢哋，喂，你哋唔好咁啦，你哋咧同佢哋講福音啊，話俾佢聽，你哋教會應該點樣？好早期嘅書信。我哋話保羅有啲叫中期書信，邊啲係中期書信啊？以弗所書、腓利門書，講嗰啲咩嚟㗎？以弗所書其實教我哋教會點樣建立。腓利門書講咩㗎？腓利門書講有個好有錢嘅人，佢嘅奴隸走咗，跟住咧就保羅同佢講：我呢個人信咗主啊，我而家請你待佢如兄弟。你要諗一諗。如果我哋將聖經咧變成咗一個道德嘅書咧，道德倫理嘅書，你就睇見腓利門書，你就會覺得佢講緊乜嘢？我哋做基督徒要有愛心，係嘛？我哋接納所有人，就係我兄弟。但係保羅其實唔係嘅。第一代邊度係教會啊？屋企係教會。佢講緊喺屋企裏邊發生事嘅時候，我哋嘅關係應該點樣修補？點樣互相接納？佢講緊係一個同成個當時社會裏邊一個唔同嘅文化抗衡緊嘅一個新嘅信仰群體，應該點樣維持？所以如果你用咁嘅角度去睇嘅時候，保羅所有嘅書信
其實都講緊俾我哋聽，教會要點樣建立啊？呢啲係保羅頭先早期書信、中期書信、後期書信係乜嘢咧？提摩太前後書、提多書呢啲，我哋以前叫咩書啊？你記唔記得？我哋神學院裏面學嘅咧，呢啲叫教牧書信，即係乜嘢？即係淨係俾牧師教師先睇，你哋唔使睇嘅。我以前真係咁諗嘅啊！但係後尾我哋睇下教牧書信講咩嘅咧？其實最多時間花咧就係講啦，譬如假設你係長老，做長老嘅應該點樣做？咁你做長老應該點做啊？佢唔係話你要上咩聖經神學科，唔係講呢啲喎。你係咪一個婦人嘅丈夫？仲有喎，如果你第時你個仔唔信耶穌，你係唔可以按立做長老嘅喎。你翻去睇啊！所以其實你翻去咧，你見到喺保羅嘅書信裏邊咧，早期、中期、後期，全部都講緊教會要點樣建立。其實即係我想講俾你聽就係、是、嗰個大嘅故事線，我哋知道喺舊約一路耶穌同佢解釋，嗱我就係嗰位主啦，我就係彌賽亞。不過唔單止係咁啊！請你咧幫我完成呢個使命，所以呢啲使徒們就知道，原來我要去到外邦人中間建立教會。保羅有一個好好嘅策略，就係、是、我哋講緊呢個叫做保羅嘅循環嘅策略。即係我哋今日未必有時間可以討論。你翻去再睇翻呢篇文章嘅時候，你就要開始問一個問題，就係、是、如果呢個保羅嘅策略帶人信耶穌、建立教會、按立長老。如果呢個係保羅嘅方法，亦都可能係使徒嘅方法，我哋要唔要跟？所以有兩樣嘢咯。第一，我哋個個都會比較容易明白，就係、是、基督有大使命俾我哋，我哋大家都覺得好啊，係。第二就係、是、原來唔係淨係講咗，冇講俾我哋點樣做。新約聖經係講到清清楚楚俾我聽，教會係要咁樣建立嘅。保羅嘅書信早中晚期嘅書信係講晒俾我哋聽嘅，咁我哋要唔要跟佢嘅方法？雖然我成日都同你哋講，話俾你聽，要做一個一家之主，喺你屋企開教會幾咁艱難啊！成日要嚇你哋啊！成日話俾你首先聽見有72課3年嘅訓練，係咪嚇死你啊？你就想做翻咩都唔想做，翻轉頭係咪？但係如果呢個係保羅嘅設計，佢真係要家庭，特別係中間嘅男士們。我比較傳統啊，我真係喺聖經裏面話俾你聽，長老係男士，你哋要做一家之主，教會要喺你嘅第時你嘅家開始。請問你哋需唔需要受訓啊？以弗所書。你哋中間結婚，我想問下你哋結婚嘅時候有冇用以弗所書嗰段經文啊？咩丈夫不乜要妻子啊？讀經都唔讀啊！你哋邊間教會㗎？你同我大佬講啊！我哋好多時候啦，我再講啦。好多時候我哋睇見以弗所書嗰段經文，咪講緊丈夫順服唔係丈夫順服妻子，妻子順服丈夫跟住丈夫你點啊？你係咪覺得講緊屋企啊？佢其實係咪講緊教會啊？嗰段教經根本就講緊教會。我哋成日都以為佢結婚係婚禮嗰日講嘅。保羅咧得閒就講下婚姻，唔係啊！佢嗰個中期書信嚟㗎，佢講緊。你嘅屋企就係教會，所以弟兄們咧點樣愛太太係建立教會嘅第一步。所以咧好快，因為資料好多，所以大家翻去要睇。你睇咗咧，你就大概會明我多少少我今日講嘅。其實就係耶穌有對教會有使命，佢唔係任你隨便噏，喂，你中意做呢樣就做呢樣啦，你中意咁做就咁做啦。你覺得教會要用呢個方法，你用呢個方法，似乎喺新約聖經成個脈絡。係有埋方法話俾我哋聽，保羅一生就係做緊呢個方法。咁我哋如果確認呢個係個方法，我哋要唔要跟？嗰兩個喺以馬忤斯路上面嘅人，佢哋令佢哋火熱起嚟，就係佢睇到嗰個宣教嘅使命。你要唔要領受？今日咧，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喺教會裏邊同人講，喂，去參加宣教嘅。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我有時我以前教會弟兄姊妹都會講，我冇感動，所以我唔去㗎。有冇啊？我冇感動，所以我唔參與宣教，係咪？
大佬，如果你睇聖經，呢個係咪感動嚟？呢個係命令嚟㗎嘛，同你關你感動咩事啊？但係我哋今日就容許弟兄姊妹冇感動就唔使去㗎。咁所以同一樣，如果呢個係神嘅方法，我哋使唔使跟？呢個我要俾大家問啊，即係你要翻去你自己問，因為聽過我講，如果你又確定睇完呢日睇完最後尾，你覺得係啊，其實真係㗎，咁我就要做㗎咯。如果記得我第一堂有問過，同大家講過就係，如果上帝話我要間金碧輝煌嘅教會，呢一間就不合格，啱唔啱先？我嗰度合格，有機會你哋嗰度參加我哋呢度合格。但係如果上帝根本唔係要嗰啲嘢，佢話我要呢種，我要個家，咁你俾咩嘢？我未有時間同大家一齊討論，即係俾大家講啦，有幾難好嘛？因為已經9:08啦，係好，我暫時到呢度。大家俾大家問一問，有冇嘢想問一問？定係你翻去要睇啦。所以下個禮拜咧信息量好大嘅，下個禮拜要睇埋自發性嗰篇文章，同埋如果你未睇呢個咧，你要睇埋呢個，咁你就因為頭先提到好多嗰個時間，即係都係夫婦啦。咁我哋青年隊，我都想問，即係我哋青年隊全部都單身嘅喎。咁係咪咧？咁但係佢講翻未？如果佢講咁4信耶穌，好嗱你哋要傾嗱，首先第一樣嘢好似我唔答你哋。但係第一，你哋要自己傾好呢件事，因為我哋講緊係嗰個精神喺度，即係我其實咁個禮拜我冇講好多模式嘅嘢，因為我唔想你抄我嘅模式，好嘛？所以你哋要傾，保健牧師會同你，因為你哋而家青年組打散佢啦，你哋都係成日都係飲飲食食咁樣，可能係咁㗎。不過嗱，我講我嘅模式啦嚇，所以我要講就係。我哋而家咧喺我教會裏邊咧，我哋嘅年青人會話：喂，你一定要入去加兩個年長嘅入去你嗰度，因為年青人佢咁多年都係咁樣啦嘛。咁但係咧，我要求佢哋一來上我呢啲堂啦，佢哋要學守原則啦。咁第三樣就係我哋俾佢空間，就係佢慢慢咯，即係你總有一日我睇見你應該會結婚嘅係咪？咁我哋就咁同佢講嘅，我哋話而家唔好急，即係冇嘢係夾硬嚟。但係如果你認同我哋而家講緊嘅嘢，有一日你結婚，可唔可以就預備你嘅家開放做教會？我哋祝福你成功咧。我哋係咁俾佢有空間，因為我哋唔係一個死物嚟嘅，即係話，喂，我哋而家有嘢咁做，我哋大家為國家犧牲自己咁啊，我哋就全部唔愛呢啲朋友唔好愛啦咁樣，反正都冇咩用㗎啦嘛。我哋唔係咁樣，你俾你嘅空間，你可以傾。去到某個位，我哋就知道原來我要進入呢個家庭。咁但係中間可以好多嘢嘅。我哋年青人，我哋有3個年青人嘅小家。咁佢哋開始初中，我哋就俾佢你 keep 住就得㗎啦。佢哋自己抹餅，就係佢哋有時嗰啲抹餅咧激到我死嘅，即係有時真係唔好想放俾佢哋嘅。但係即係我哋俾佢有自由啦。咁但係跟住佢哋咧就自己開始好多摸索啦嚇。咁佢而家咧就最近就會覺得佢哋分咗個小家咧，去一啲比較大年紀嘅地方，要同人一齊傾下咩嘢係事實。咁我覺得佢哋用佢哋創意可以做到嘅嘢，慢慢將呢件事推進下先啦。咁我應該喺度同你哋講過少少，就係我哋而家講緊成個即係好似小家咧係一個運動嚟。其實而家我哋仲喺起步，係好艱難嘅時候。即係頭先我都問你兩個，喂，其實係咪真係可以做㗎？可能佢都要講，喂，其實啱啱結婚啊嘛，喂，個個禮拜你都嚟我屋企，哇，唔得，梗係唔得啦，即係打騷擾㗎嘛，係咪啊？咁即係可能我哋都未準備好，個個禮拜有人嚟我屋企，即係同我做屋企人喎，唔好啦咁樣。你翻嚟教會係咁要叫做家人咪算咯，有距離㗎嘛，係嘛？所以其實我哋可能未準備好，所以我哋需要慢慢。俾大家好多空間學習，喺心裏邊轉型，慢慢你就會覺得，我可以進入嘅喎，我呢個家可以開放啦，你就好自然。我哋好多，其中有啲小家都係咁樣開始嘅，佢哋差唔多學習咗年幾守原則，佢覺得我要預備好啦，我哋可以開啦，咁樣佢就慢慢開。所以我哋一路講緊嘅唔係個模式，
模式唔緊要，係啊，你個心唔轉咧，你俾咩模式你到最尾你都係搞翻啲舊嘢啫。你仲有最弊嘅咩咧？你個心唔轉咧，你仲會1年半載之後你話小教會我試過啦，唔得嘅。我以前帶做細胞小組嘅 coach 嘅時候，有好多傳統教會呢樣又唔肯轉，嗰樣又唔肯轉，跟住半年1年之後同我哋講，細胞小組都係嗰啲嘢啫嘛，唔得嘅。我乜嘢都試過啦，唔得嘅。即係算你哋都係唔得㗎。講笑啫嚇，即係其實慢慢嚟，唔好心急。多謝你嘅問題。夠啦，好嘛？翻屋企啦，都幾緊緊大家。我老婆都緊緊。好啦，阿 Ken 帶我哋做個祈禱。未來長老。係啊，未來長老。天父爸爸，感謝主你，感謝主咧，俾我哋弟兄姊妹們，我哋聚首一堂，因為主你話俾我哋聽，我哋聚集嘅時候，邊度就係教會，有你喺度嘅時候，主啊，我哋就係嗰邊就係教會。好感恩啊神啊，你俾我哋去感受到知道啦當其時保羅係點樣去將神啊你嘅福音去傳遍開去，亦都俾我哋咧係有一個火熱嘅心啦。除咗我哋去聽道之外咧，叫到我哋咧喺我哋生命入邊咧都係可以行出嚟嘅。都可以係彰顯出嚟，因為主啊，我哋好渴望，我哋係渴望咧，神你係同我哋同在啦，都好感恩啦。曾牧師嘅分享咧係去再次係去提點我哋啦，俾我哋今晚可能瞓覺嘅時候咧都可以發個好夢啊！咁有主你去提點我哋啦。咁咧主隨你去禱告，奉聖禱告，奉主名求。啱喎，啱啱 Ken 講嘅時候咧，提醒我一件事就係請大家翻去喺你屋企裏邊又好，喺你哋嘅總之你哋個群體裏邊，請你去討論呢啲好嘛？你要咁樣帶討論咧，你先要改變到成個氣氛嘅。所以你唔好諗住我哋聽完啦，我就唔再講好嘛？特別係夫妻啊，夫妻要好多呢啲討論。我學呢啲嘢嘅日子咧，慢慢揸車我哋住得比較遠，揸車嘅時候就不停咁講呢啲嘢。咁我哋就發覺有好多嘢可以慢慢對齊。其實我哋好需要有呢個討論啊、交流嘅事，好嘛？多謝大家俾我哋有喺呢度中間啦。唔使得啦。我想我哋營主嗰啲同學，我想係有少少時間祈禱咁。好啦，咁我走啦。唔該晒，多謝晒。好，我想大家。咁就。